阿騰，你是否認同香港嘅法例18歲係一個成年人，佢有足夠對社會嘅認知，知道 sex 完之後有個靚仔而佢需要 take responsibility 咧？絕對唔係㗎，咁但係 better than nothing 嘛。18歲同21歲又爭幾遠咧？爭3年咯。我知，一減18咪3咯，係咯。我講知你又問，屌你哋兩條真係唔諗嘢。18歲同埋21歲嗰個心智成熟程度爭幾遠啊？3年。做呢個節目好攰啊！OK， 我唔答你3年 ，potentially 可能係中學畢業同大學畢業嘅分別。心智成熟程度啊，一睇就知可能唔係好大分別啦。我哋30幾歲都係咁。大家好啊，歡迎又翻到嚟救下 Apology 啊！我係啱啱飲完水嘅 TJ 騰仔啊。有咩水啊 TJ？ 冇煲過嘅溪水。OK， 我係等等啊。我係幾日冇沖涼嘅 JK 啊。你唔係用100支 Evian 嚟沖涼嘅咩？冇錢買啊！喂，阿騰，你唔記得話要金主爸爸喎？上一集。喂，係喎。哦，你係虧佬。係啦，虧佬。唉，我唔變虧佬，點樣 join 你嘅虧佬救星啊？咩變虧佬？我由今集開始叫你虧佬。你本身就係虧佬。呢一集我講翻2次金主爸爸，下一集我叫你2聲虧佬虧佬。我都唔記得咗要講金主爸爸條，所以咪虧佬咯。OK，anyway，我哋今集傾啲咩啊？我哋今集就討論下一啲都已經唔叫時事嘅時事啦。之前呢，我哋喺呢個香港嘅觀塘海濱公園嗰度啊，就發生咗一系列嘅事件啦。咁史稱就係呢個官賓事件啊。咁官賓事件講緊啲乜嘢呢？入邊就係喺2024年嘅除夕，有好多嘅目擊者咧就聽到喺官賓嘅廁所入邊咧，就有好多女性嘅慘叫聲。你肯定嗰啲係慘叫聲？佢哋係咁樣形容啊，我冇實質咁樣聽過，唔知啊。冇片睇。其實咧，呢單嘢咧，我淨係聽同睇好多係啲人講翻出嚟嘅嘢，實質真係錄到喺個廁所入邊有聲啊，拍到片入邊，個廁所入邊係有人入去啊，嗰啲我完全都冇特別去揾，我亦都冇睇過。其實啲人係炒作定係真係有咁嘅事啊？比較 popular 嘅嗰條片就係呢個另一個 channel 叫做 EG 大個仔啊。EG 啊嘛，係咯，係啦，冇錯。咁比較 popular 就係佢嗰條啦。咁其他都係一啲文字報道嚟嘅。即係so far我都冇即係實質咁樣聽過嗰啲慘叫聲啦，所以我答你唔到啊。咁不如去片先啦，好嘛？觀眾同我都可能冇睇過嗰條片啊。因為關於官賓呢一樣嘢咧，即係隔離 channel 唔好意思啊。我知你好多人睇，我會咁覺得嘅。其實係某程度上佢想炒熱官賓呢一個地點啊。等多啲人想去官賓啊，或者想多啲人覺得我要去飲茶好，要去傾偈，要去放鬆嘅時候，就唔再去老蘭啊，去咩西九嗰啲啦，就可以去官賓。純粹係一個炒作嘅角度啦，而有呢件事發生嘅。因為至今為止，可能我亦都冇刻意去 search 咧。其實講真，我唔係好關心官賓入邊係咪有女性嘅慘叫聲或者歡愉聲嘅。我至今都未見到嗰啲片啊，所以喺我角度一直都係一個炒作角度而有呢個官賓事件出現啊。OK。但係 anyways 即係無論佢嘅真偽啊，但係呢件事都已經係咗一件事啦咁樣。咁而家咧呢個咁嘅官賓公園咧，都已經被人係稱為呢個蘭桂坊2.0啊。咁就當日啦，即係咁片入邊咧，就除咗話即係啲人講話有好多慘叫聲之外咧，就係的而且確見到嘅條片入邊就係有大量嘅年輕人啊，係即係喺部電話嗰度咧寫住 free kiss 啊 free hug 啊咁樣啦。咁然之後就有一個17歲嘅少女咧，就表示話個殘廁入邊有好多 condom， 咁就都係一個暗示嚟嘅。用過嘅定係未用過啊？呢個唔知啊，佢淨係講咗殘廁好多 condom 咁樣啊。OK， 爭好遠喎，冇理由拆咗出嚟劈，周圍劈噶。如果要周圍劈嘅話，我就拆出嚟啦。
唔係可能只係拆可能只係即係拎開咗個盒，但係個包裝都未開咁樣劈晒喺度，可能方便啲人去用啫。可能成盒喺度咧。係咯，用過同未用過差好遠喎。咁可能係嘅，即係你調翻轉咁樣諗嘅話，我都可以講話呢個七仔或者 OK 嗰度有好多 condom 喺度啦，係嘛 Exactly 。OK，咁呢一單嘢呢，其實就令到我有一個反思啊！我成日會覺得點解我哋有張床，但係就唔喺張床嗰度搞，就要去嘢去露出係打野戰咁樣嘅呢？咁我就唔係好明點解啊！我唔知你哋明唔明啊？係咯，點解嘅 JK？點解嘅 JK？明咩？點解嘅？點解嘅 JK？我都唔明喎。點解問我點解咧？你好似清楚啲咯。咁我就算再清楚，都係我個人意見啫。我好難答你點解㗎。咁你話俾我知你個人意見，點解你會覺得即係有呢個機會去打野戰啊？我個人意見就係我唔明點解你會問我點解喎，反而即係我會唔會問你今日做咩唔喺餐台食飯，要坐喺 sofa 度食啊？嗱，我覺得個類比有啲問題嘅。係，聽下有冇道理？即係你當然係可以問我點解唔喺餐台入邊食飯，要坐喺個 sofa 度食啦。咁我可以答你，咁 sofa 舒服啲啊嘛，咁佢腍啲啊嘛，咪坐得舒服啲咯。咁但係打野戰嚟講，嗱，你想象下，你張床係軟腍腍嘅，咁啊咩姿勢都舒服啲啦，係嘛？咁但係草地啊硬骨骨又揩住咁樣，又多蚊蟲，咁樣會舒服咩？咁我睇每個人打野戰嘅對佢嚟講嘅 pleasurement 係啲乜嘢 dimension 嘅嘢嚟啫？唔係，同埋你打野戰係咪一定要喺野外，可能深山野嶺咁樣先係打野戰呢？又或者你喺可能車啊、喺船啊、喺大笨鐘頂啊咁樣都叫打野戰呢？咁大笨鐘頂嚟講都可以算係嘅，但係車我覺得另外一樣嘢啊。即係嗱頭先我講官兵啦，咁啊即係係啦，即係車陣唔計野戰，車陣唔計。我先即係車陣你 OK 嘅。再講冇車啊。係啦，咁我而家討論緊嘅打野戰呢，其實都係泛指緊，即係你可能係郊外啦。咁頭先講官兵就殘次啦，即係總言之係啲 public area。咁你車我唔當你係 public area，都係你私人嘅 property 嚟噶嘛，係咪？所以佢唔計啦，係嘛？咁但係如果架車擺喺彌敦道正中間嚟車陣，又算唔算野戰啊？咁你都睇下你有冇違例泊車咧？嗱，唔係，即係如果你個車陣咧，你係騎咗喺個車頂上面去車陣咧，我就當你係噶啦。即係如果仲喺個 compartment 入邊就唔算嘅。係啦，你都依然喺個私人空間啊嘛。咁如果喺架車入邊，但係我隻腳伸咗出車窗咧，咁啊計下你究竟個身體嘅 proportion 究竟幾多喺個車入邊啦，好唔好啊？即係超過一半先計嘅。好，明白。吓，咁你答啦。咁呢個我答你唔到，因為其實我份人都有啲怕污糟。即係你話要喺床以外嘅地方咁去做你愛做嘅行為啦，咁我就明白嘅。但係你點解要喺舊石上邊啊？譬如咁，我真係唔係好明啦。阿虧佬咧，你點睇？你個虧佬啊嘛？你點睇阿虧佬？前集係鄧鄧應啫嘛，你咪嗌緊鄧鄧咩？唔係啊，我冇認啊，你唔記得叫金主爸爸，你係虧佬啊？呢集講翻咯。咁你而家都未講啊嘛？你而家都係虧佬咯？屌啊！cut 咗佢啊呢啲。唔係啊，點解你中意打野戰啊？冇打過野戰，我都唔明點解野戰會有人即係咁嚮往或者係享受到嗰個環境。講真，突然之間唔使講落去呢集。點解啊？一個二個都唔認，咪咯，即係我 expect 咧，即係以文化上邊嚟講啦，我哋都諗住啊 JK 會係比較 OK 打野戰呢一件事噶啦，即係所以點解我哋問你？係啦，唔係即係你都俾呢個西方嘅文化荼毒咗咁耐啊，係咪？呢個萬惡嘅西方，萬惡嘅資本主義，萬惡嘅西方，係啦，咁我唔反對咯，咁但係我唔反對唔代表我要中意噶嘛，係咪？咁點解你唔中意？因為我怕蚊咬咯。喂，你講到野戰個 criteria 係真係要喺可能樹林啊、叢林入邊咁樣。喂，有條蛇上嚟咬我，咬春袋咁點算啊？唔係，咁都頭先都係咁講啦，就總言之 public area 啦，即係可以唔係草叢嘅。哦，但係你揾一個 public area 嘅話，我都當你係啦。係真係，你中意地鐵都得㗎。即係早前香港都有兩條片出過嚟㗎。
一個就係喺個大廈嗰個 podium，都係叫野戰㗎。咁最近有另一條片就係喺個球場側邊，其中有個唔知嗰啲去水嘅 facility 定乜鬼嘢嘅嗰個東西啦，隔離咁好似有啲遮擋咁樣，就喺嗰度都有人拍咗片啦。咁呢啲都係定義為野戰啦。咁點解呢啲地方你唔中意啊？點解咁樣問啊？哇！呢條友搞唔掂啊！今日你好多 burden 咩？你好多嘢追住你咩嚇？有好撚尷尬喎！今日唔係啊，因為我真係唔中意，好難答你啊嘛。咁你咪話俾我知咁唔中意咯。嗱，而家冇蚊蟲啦，係冇蚊蟲啦。點解我唔中意啊？因為我有更加中意嘅地方，我會喺嗰度進行我嘅行為咯。即係邊度啊？即係你明唔明？可能有好多地方揀啦。咁但係佢就唔會喺我個 list 度咯。即係你話地鐵咁，我又唔會覺得特別刺激嘅。OK，同埋咁多人觀摩好咩？呢件事我俾錢你即刻做。唔係純粹我唔需要有觀眾啊！你哋中唔中意有觀眾啊？唔係咁，我相信有好多即係會打野戰嘅人啦。即係我頭先阿騰講起嗰啲，佢哋都未即係唔 expect 係有人係圍觀嘅。即係打野戰唔等於要俾人望住嘅話先要打野戰。咁佢哋就可能都係匿埋喺一個角落嗰度做嘅啫。咁你都難保嗰度會有 camera 噶嘛？咁同埋好明顯佢嗰啲地方就係會俾人發現啦。如果唔係兩位都唔會知道啦。係嘅，咁就係可能企咗喺一個比較模糊啲嘅界線嗰度啦。就係有你又會驚俾人發現，但係你 suppose 嗰個時候就係唔會俾人發現嘅時間或者係地方咁樣。咁我諗比較多嘅僥倖嘅心態係啦。我覺得比較多嘅都係會係咁樣，因為我除咗官兵呢單嘢之外，見到比較多啲事件咧。就係喺啲車 cam 片嗰度啊！佢想話睇得比較多，平時知等等上網睇啲咩啦？我就係 expect 咗你會咁樣講嘅，所以我講得好清楚。即係嗰啲車 cam 片啊，即係車 cam 片咧，無啦啦成日都會彈咗一個就話，又係前嗰排就係唔知上去邊座山嗰度，咁啊夜媽媽黑晒咁樣嘅，因為車頭燈咧突然間打到有兩個人影出嚟咁樣啦，咁然之後咁嗰個司機就好好心嘅，咁佢就熄翻個車頭燈，然之後就倒翻架車咁樣俾人走。香港其實有一個山好出名，好多呢啲嘢嘅，叫飛鵝山。大帽山啊，飛鵝山。大帽山聽聞都有嘅，咁呢個行為我哋叫照田雞嘅。咁你平時去邊個山啊？我平時喺屋企張床。你住大帽山啊？聽講。唔係咯，我都想住山上邊啦。鄧達啱講咩話？我本身係想同你哋講話，不如你哋鳩作下點解照田雞叫照田雞啊？其實你有冇諗過呢條題目聽日會有咧？其實咧，我想講咧，我咪話我已經長期有好多 set 嘅題目嘅。其實有一題就係照田雞，點解叫照田雞？咁唔開估住啊！嗱，既然我哋都唔知道點解啲人會選擇去打野戰嘅話，咁我哋就倒不如睇下啲人嘅分析啦。有啲人就講話佢哋係尋求緊一個刺激感啊。有啲人係咪你啊？有啲人不是我。我啲朋友不是我啊。OK，咁嗰啲人呢，佢哋就其實可能有個反叛嘅心態啦，或者係叫做點講呢？追求刺激其實又未必係反叛嘅，但係佢哋就係淨係想要嗰個快感，嗰種離經背道嘅快感啊！即係好似你偷嘢嗰種快感。偷嘢有冇快感呢？其實偷嘢嗰一刻有快感，偷嘢嗰一刻有快感，抑或係偷完嘢嗰一刻有快感呢？偷完嘢唔俾人捉到嗰一刻有快感。OK，咁呢個就似啦，即係如果你打野戰之後冇俾人捉到，嗰一下你就可能有個快感啦。我相信個過程都係一種快感嚟嘅，即係搏嘢嘅過程係一種快感，你意思係？即係我覺得係搏嘢嗰個過程入邊冇俾人捉到係一種快感。搏嘢嗰個過程冇俾人捉到啊？咁唔知你細個有冇試過喺屋企搏嘢啦？然之後屋企有其他人呢？我冇啊，你有冇啊？我冇，真係真係唔係。我諗清楚先答你，但係我會覺得咧，其實呢種咁嘅快感咧，其實對佢哋嗰個 pressure 其實可能有少少影響嘅，因為咁你個人緊張啊，嗱 either way，我覺得都會發生嘅。一係就係佢射唔出，一係就係佢好快射。你有冇諗過一樣嘢咧？其實咧呢啲人咧就係好需要參加我哋金主爸爸嘅虧佬救星課程。其實佢哋本身都係啲虧佬嚟，佢因為就冇其他人。你叫我要賣廣告，如果咪就要安嗰兩個字俾我啊嘛，交功課啫。有冇諗過其實好多時嘅一樣嘢就係話，佢哋可能冇一啲 distraction 啊。
distract 咗佢哋嗰種 so called 運動嘅時候嗰種快感咧，即係正常人嗰種 pleasurement 啊，所以可能令到佢冇咁易，或者直頭好快就完事。咁所以其實佢要喺野外，無論可能係嗰種進行當中嘅時候，好似想俾人見到，但係又唔想俾人見到嗰種刺激感。或者完成咗之後唔俾人發現嘅嗰種快感，有啲 distraction 去幫助佢哋去到進行呢個過程啊。所以嚴格嚟講，其實佢哋就係需要虧老救星嘅課程。OK， 即係話打親野戰嘅都係虧老，你嘅意思係？有咁嘅可能性啫，又冇話完全。唔係喎，但係嗱，你幻想下，其實件事係好 stressful 嘅喎。你一方面又要驚有冇人嚟睇到你，另外一方面你快啲啊，快啲搞掂佢。咁其實反而唔係冇咁舒服咩？會倒翻轉，而係如果本身係一啲好快就完嘅嗰啲人啊，應該話或者好快就已經係唔夠嗰個，即係變咗條香蕉啊嘅人啊，佢咪就係需要一啲 distraction 嘅嘢，唔好俾你咁快就乜嘢咯。咁而嗰種過程當中嘅刺激感，咪就係令佢分心嘅其中一個來源咯。咁你開 Pokemon 一路睇一路吉都得㗎？係，隨所可以㗎。係咯，點解要咁辛苦啫？我要揸架車上山。喂，咁有啲人可能個刺激感係需要再去到升華啲先，對佢嚟講有刺激啫。開個 Pokemon，我純粹望住個 screen。第二件事對佢嚟講，其實可能個刺激感達唔到去 cover 翻佢嗰種進行中嘅嗰個感覺咧。唔係有時嗱，我覺得有少少 contradict 啊，刺激感同埋分心咧，好似係一個。算啦，我交功課俾你嘅啫，唔好周住我呢個位繼續講落去啦。唔係啊，其實再講咧，佢就話。阿虧佬，你好似試過喎嚇？邊個虧啊？你好似 speaking from your own experience 喎。No。即係唔係 ？No。咁啊，我唔知點樣兜翻入去先。咁啊，野戰可能我哋三個都唔係好明啦，但係反而點解會喺嗰啲殘次入邊去進行呢件事？咁我好明白喎。點解咧？因為要夠快啊嘛。嗱，咁你諗下啦，阿虧佬，我就唔好成日用虧佬啦，某一個虧佬啦，咁就喺某一個場合嗰度認識咗某一個男性或者女性，咁啊立刻就要去發泄，咁啊當然揾最近嘅地方啦，有冇道理先？最近嘅地方就係個殘次啦，就係廁所或者後巷，但係好撚臭啊，大佬啊！咁你鹹濕啊嘛 ？OK， 即係話嗰個 urge 係凌駕於嗰種官能上面嘅臭味嘅。係啦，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啊？你都好耐冇試過喺香港嘅 public toilet 入邊去廁所啊？係嘛？我以為你話佢好耐冇試過乜嘢，你就知嘅，點解？我都心諗你講咩？我講緊去廁所啫，去廁所有點會冇啊？哇，大佬真係好撚難頂嘅，大佬啊！所以佢咪唔去男廁，佢去殘廁咯，殘廁少啲人去啊嘛。可能係啦，殘廁可能冇咁臭啩。我估冇咁臭啩。同埋我相信即係點解去殘廁唔去男女廁嘅話，咁因為嗰個 area 都大啲啊嘛。咁所以都容易啲去俾佢哋有嗰個性行為咁解咯。同埋我又諗到另外一樣嘢，點解殘廁會好啲喎？殘廁咧，佢咪多數有個 handle 嘅喺側邊。有啲道理，係咪咁扶住咁咪容易啲啊？多個道具啊！其實我覺得好直接啫，即係學頭先 JK 話就係你喺一個場合或者一個環境入邊識咗一個對象，無論任何嘅一個原因刺激到你好想同佢發生行為嘅時候，最直接、最簡單可以 reach out 到而又有 certain privacy 嘅地方，咪就係個殘廁咯。你要去房嘅，你又要 book，你要撳手機或者 walk in 去到睇佢有冇房，諸如此類，冇你又要等。但係基本上 public toilet 啊，你無論係一個公園啊，喺一個 mall 入邊，都基本上一定會有嘅地方。你去男廁女廁，你都可能會有其他嘅人喺入邊。但係殘廁就係一個 certain，你鎖咗門就叫 private，但係有 easy access 嘅地方。你哋相唔相信 sex 呢一件事係可以凌駕咗你自己嗰個即係所謂嘅超我，即係 super ego。super ego 你知係咩係嘛？你有讀心理學噶？我知，因為 super ego 就係講緊你道德啊嘛，即係講緊你一啲傳統啊、性啊嗰啲嘢去 constrain 住你個行為啦。咁但係就你哋咁樣講，其實好似 sex 係唔 controllable 嘅，即係總言之，我一有 trigger 嘅時候嘅，我就要解決咗。咁又唔一定嘅，但係基本上嚟講咧，我覺得 sex 係凌駕於道德嘅，因為佢係你嘅 basic needs 嚟噶嘛。
就同食飯一樣。咁但係你都唔係話一肚餓就要食飯㗎。我可以忍一陣咯，咁但係你可以忍幾耐？你講食飯啊？我覺得呢集出到嚟可能係三個喺度鳩笑，不過唔係啊。你可以先答咗食飯你可以忍幾耐，然之後你再答食另外嘅飯你可以忍幾耐。我諗食飯嚟講，我都一日兩日都得嘅。你可以一兩日唔食飯啊？得，唔係 rice 喎，food 喎。我知真係食飯喎，有得飲水咪得咯，咁你 sustain 個 life 啫嘛。咁你冇理由咁肥㗎。咁我咪就係講緊話嗱，當你有呢個 need 啦，咁我都會肚餓嘅，咁我都會有呢個 need 嘅。但係係唔係需要你去 constrain 住佢，就係一個問題啊嘛。即係如果當你唔需要 constrain 住嘅時候，咁我咪食到而家咁肥咯。咁如果當我有需要去 constrain 住自己嘅時候，咁我咪唔會食咁多咯，我咪可以照頂到一兩日咯。咁樣咪就係啲人喺個 situation 入邊，佢需唔需要去忍到去開房又好，又或者翻到屋企咁遠呢？又還係佢唔 constrain 自己，直接去廁所就搞掂，同一個道理咯。啱啊！我 suppose 嗰一個 sex 嘅 moment，咁你都係覺得個 enjoyment 係好大，咁你先會去唔理嗰啲 constraint，你要去揾一個最就近嘅層次去搏嘢噶嘛。咁點解就係即係你等多個一兩個鐘去 book 嗰間房，你就可以有一個更加舒服嘅時間俾你去 enjoy sex 呢件事。咁點解佢都係忍唔到呢？因為佢真係好肚餓，同埋你呢度落咗一個前設啊。喺你嘅角度，你覺得有一張床先更加舒服，但可能有一啲人喺 sex 嘅過程個刺激感先至係佢更大嘅 pleasure， 而唔係嗰個過程啊，拎入嘅嗰個過程先係個 pleasure。我唔係好明佢講咩，你明唔明？我喺度諗緊拎入啊呢四個字，即係出入啊。係啊，出入啊，即係 I mean 對你嚟講，你覺得有床去挨住有啲好軟熟嘅嘢去俾你進行嗰個行為嘅時候，先為之舒服啊嘛，先為之係嗰種 pleasure 啊嘛。咁但係其實但係有一啲人其實佢可能喺呢樣嘢都 kind of 係一種 pleasure， 好 relax 咁樣。咁但係有啲人可能就係嗰種觀感、嗰種刺激感對佢先係一個更大嘅 pleasure 咯。係啊，你明唔明啊？而家阿虧佬嘅意思咧，算你唔好再叫佢虧佬啦。佢啱啱我交咗功課㗎呢一集，唔好再用呢兩個字啦。阿騰嘅意思咧，就係話你嘅 enjoyment 啊，就係中意瞓喺張床嗰度，但係可能其他人係中意企喺度咧，有人就係中意扶住殘廁個 handle 咧。但係我覺得其實呢件事都好客觀啫，係嘛？即係如果你真係覺得扶住支欄杆係會舒服啲嘅，咁你咪喺屋企裝支欄杆咯，又幾難。你真係中意企喺度嘅，你喺屋企張床隔離，你都可以企喺度嘅啫，有幾難啊？咁你咁中意瞓喺度嘅，你咪下次帶個充氣床墊去殘廁嗰度瞓喺張床度。唔係，IKEA 幫到你。係咯，你下次去 IKEA 度。唔鼓勵啊！唔鼓勵。所以我好似聽過有啲 IKEA 嘅故仔係發生啲咁嘅事。唔係啊，同埋你呢啲係嗰個感覺上即係嗰個觀感上嘅嗰個 pleasure 啊嘛，就係舒唔舒服啊，扶唔扶住啲咩嘛。咁有啲人可能就係 sex 嘅嗰個過程，佢就係要有嗰種刺激感啊，俾人發現與發現唔到之間嗰種刺激感，可能對呢啲人嚟講 sex 嘅過程呢一種嘅刺激感，先至係佢哋更大嘅 pleasure 同 enjoyment。係啊，咁頭先都討論過啦呢一樣嘢，但係就係講緊話佢嗰種刺激就係 either way 會令到嗰條友快啲射 ，either way 就係令到條友射唔出啊嘛。咁其實都係去 decrease 緊嗰個咁樣嘅 pressure 嘅 moment 噶嘛。其實就係話唔係咯，唔係點解你會覺得係 decrease 佢個 pleasure 咧？係啊，而家就係講緊人哋嘅 pleasure 就係要有嗰種刺激感，但係你而家掛鈎咗就係呢種刺激感會影響咗你早射遲射嘅嗰個 enjoyment。係你先將早射同遲射呢個 take out of the equation 先。就純粹佢係中意呢個介乎俾人捉到同埋俾人捉唔到咁樣，即係你估下捉唔捉到我嗰個咁嘅快感，彈出又彈入啊！你吹我唔脹，全部係 catch me if you can 嚟啊，係嘛？類似啦，又甚至乎佢係有露體狂嘅嗰啲叫咩啊？有露體狂嘅性質啊，嘅癖好啊，就係中意俾人睇到嘅。咁佢就係中意俾人睇到嘅話，咁佢就喺地鐵搞啦，係嘛？
咁佢就唔係自己匿喺個深山入邊搞啦。而家唔係講緊啲殘廁咩？唔係咁，如果嗱咁佢要匿喺殘廁嘅話，咁倒不如佢喺公廁門口啊。如果佢中意俾人睇到嘅話，咁佢 partner 未必中意俾人。咁佢哋取其平衡，咪就係一個好 public 嘅 private 嘅地方，例如殘廁去進行咯。係，OK，係當你講得啱啦。唔係當我真係講得啱，呢句熟唔熟啊？等等，呢句 OK 啦，我真係啱。係。頭先你哋講緊嗰種刺激咧，咁其實都喺即係心理學或者係叫做喺生物學上，其實都幾合理下嘅。其實就係嗰個多巴胺嗰個獎勵機制啊。頭先一開頭嗰陣時講就係話，如果我哋冇即係唔係我哋，如果冇俾人捉到，係你嘅。係你啫。如果冇俾人捉到嘅時候咧，就會有個 rewarding 嘅感覺。就好似頭先問偷嘢，如果偷到嗰一刻而冇俾人發現，即係你打緊野戰，你冇俾人發現得到嘅時候，咁咧你個身體就會刺激多啲嘅多巴胺啦。係你。咁就比起 normal 嘅嗰種 sex 咧，可以帶俾你個 pressure 會更加大嘅咁樣。咁同時間地亦都有啲即係可能社會上面少少嘢啦，就係講話有好多人就將 sex 變咗做一個例行公事啊，即係交功課啊。我覺得呢個道理就同而家香港或者唔係而家噶啦，都3-4年前嘅一個 habit 啦，就係staycation 一樣，換個環境，換張床又好 whatever 啦。咁就好似有啲新鮮感咯。咁唔知你哋會唔會有個即係除咗自己張床之外，仲有其他新鮮感可以即係俾你得到呢個咁樣嘅 pressure 嘅咧？有㗎，我過半年都會換張新床。唔係講笑啫。你會唔會張床唔搞啦，去廁所啊，或者係叫去廚房啊咁樣？會，點解唔會咧？唔係都係問下啫，冇話點解唔會嘅。咁我陣答完會，你又問我唔講點解啦，係咪？咁我佢問你先啦。咁你咪直接同我講話點解咯？即係都係要你講，即係都係要我講。咁我講噶咯喎。係啊，咁你講啦。咁你啊，唔係咁喺張床又好，喺邊度都好，唔係即係點講咧？我冇喺呢個角度去諗過呢件事啊，就係點解我要喺其他地方度搞？就係喺唔同地方度搞，我覺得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啊！就好似我一開始舉個例子咁，我拿起包薯片，我一時係坐喺 sofa 度食，一時係坐喺書台度食，咁咪睇下我身喺邊度就手，咁我咪喺邊度食咯。即係 JK 嘅意思係話，冇人話過俾你聽，搞嘢一定要喺張床。唔係，我想問下，係啦，就係咁嘅意思。唔係冇人話過俾你知，邊個叫你喺床？冇人話過俾你知，我純粹就係會諗就係邊一個地方舒服啲咁解啫。然之後你就覺得張床最舒服。咁一定係張床最舒服㗎係嘛？阿騰咧？sofa 咧？sofa 都唔係好舒服嘅啫，sofa 都冇張床咁大啊嘛。我覺得睇你咩姿勢咧，定係睇下我哋可以深入少少探討呢個問題。我懷疑呢集啊，最終會黃標啊。阿登頓咧，你平時介唔介意透露少少？但係我唔想知。我都唔想知，我好想呢件事，我好想討論落去，但係我唔係好想知啊。Off cam 先討論啊，好唔好？咁 constrain 你呢個 ego， 我唔係唔想俾你哋知啊，我亦都唔係滿足你哋，我係想俾觀眾知。但係你唔 OK 嗱，不如我哋重新講過呢個話題，我哋唔好講燉燉啊，就係。咁世界上有一堆人咧，就7個字啊，大佬。OK， 世界上有一堆人等於等等，明嘅。OK， 繼續。世界上有一堆人咧，就好中意喺床度搞嘢嘅。咁世界上又有第二堆人咧，就唔介意喺邊度搞嘢嘅。咁我哋純粹學術討論啊吓，就係呢堆中意喺床上面搞嘢嘅人，佢哋係多數中意咩姿勢令到佢中意喺床上面？咁我講先啦，哇，講啦嘛，唔好意思，冷靜下先，唔得，我講唔到落去。好啊，咁既然佢講唔到落去，我就攞第二個觀點啊。
咁而家我諗喺亞洲啦，其實都即係打野戰都依然係一個 prohibit 嘅一個行為嚟嘅，即係無論你係喺道德上面啊，或者係叫做你喺法例上面，咁你當眾裸露啊嘛，咁都係一條法例嚟嘅。嗰條叫做咩？公眾地方行為不檢啊嘛。點解我哋要 constrain 住呢一啲咁樣嘅行為咧？其實sorry， 有個問題。我哋頭先講嘅係殘廁啊嘛。咁喺殘廁其實係照計冇人見到嘅喎。咁我冇喺公眾地方行為不檢啊？好似都唔得㗎。佢會咁樣定義嘅，因為個殘廁唔係淨係你哋可以 access， 即係你話你有條匙係得你先有，你先入到去咧，咁真係叫 private area。咁但係你係任何人，你係一個 public toilet， 只不過佢唔係一個男廁，類似一個殘廁，佢都 kind of 一個 public toilet 嚟嘅。assume 係公眾都使用到嘅 facility 咧，咁喺個定義上嚟講，佢都算係 public area。OK， 咁但係我唔係好影響到人啦。其實係㗎，我都覺得係，即係呢個年代呢個咁樣嘅社會一直都好崇尚嘅就係自由啊嘛，主流社會。喂，其實我做嘅呢啲嘢啦，雖然我唔會咁做啊，不過我都係好奇嘅。即係我做嘅呢一個喺殘廁又好，喺出邊都好，我唔係威脅到你嘅生命財產。咁點解你要禁止世界上嘅呢一群人做呢件事呢？係咯，點解唔俾阿騰咁做啫？咁說好了，世界上呢群人係等於等等嘅，點解變咗我？因為嗱，咁你諗下啦，即係公眾地方行為不檢，咁老體狂都計啊，係咪？咁你當街當巷掹條嘢出嚟，咁就真係唔係咁好睇嘅，更何況又唔係特別大，咁特別大啲人中意睇，咁就話啫。咁但係你而家匿埋喺個殘廁入邊，快嘅就2分鐘，慢嘅就3分鐘。你嘅嗰群人啊嘛，咁其實真係唔係好影響到人咯，我覺得。係啊，同埋即係個問題到底係搏嘢呢個行為邊 accuse 啊？定係話其實係因為你要搏嘅過程，你有裸露，係個裸露呢個 element 唔得咧？係咯，如果係裸露唔得嘅話，我揾條黑布圍住佢係啦，我淨係除半條褲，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係咯，我明你意思啊，但係個問題係攞唔到我想要嘅答案。哦，你想要啲咩答案？可能我哋都係allow嗰群人可以咁做。唔係allow嗰群人去咁樣做，其實我覺得係好合理嘅。咁我純粹就係想問，點解我哋即係我哋頭先咁樣討論法嘅話，其實係打野戰又好啊，或者你whatever搏嘢都好，係完全冇問題嘅一件事嚟噶嘛。其實你有自由去點樣去搏，喺邊一度搏，幾時去搏噶嘛。正確啊。咁但係我哋就要用到咁 high standard，直情係要告你嘅，即係如果你俾人捉到，要告你嘅呢一件事，去 constrain 住你個行為。點解呢？即係點解有呢條法律喺度，唔俾你咁做？即係嗱，香港都依然行緊基本法啊，咁基本法都係 from 英國嚟啊。咁我唔知道打野或者叫做公眾地方行為不檢呢一題，究竟係唔係 originally 就已經寫咗喺英國嘅法例入邊？我會 expect 嗱，亞洲社會你話好撚傳統啦，咁我都覺得算啦。咁點解喺英國嘅法例上面都會有呢一條例出現嘅咧？試下換位思考啊！咁可能係啲人唔想啲小朋友見到，唔想啲小朋友咁細個就接觸到，因為條街唔係淨係得你呢群人噶嘛。咁點解小朋友又唔可以接觸下呢？其實都有原因嘅，點解小朋友唔可以接觸？即係先撇除你安唔安全啊呢個問題。你呢個行為其實係生育嘅一個過程嚟噶嘛。咁你須知道而家香港都成日會講生仔要考牌。其實你無論喺個 finance 嘅 status， 你個人嘅思想嘅 mature 嘅程度係咪適合已經去 raise 一個小孩呢？咁如果你只係俾人去見到 sex 嘅呢樣嘢，但係其實可能佢哋未去思考過原來 sex 嘅呢個過程係會有小朋友，我適唔適合 raise 一個小朋友，養一個小朋友嘅時候，咁你只係俾佢接觸咗有 sex 呢件事，但係唔係一個 comprehensive 話俾佢聽，其實後邊帶嚟嘅一啲所謂後果係啲乜嘢嘅時候，咁難做嘅嘢就唔做噶啦，咁一刀切，唔好俾佢直接去接觸咯。阿騰，你是否認同香港嘅法例18歲係一個成年人，佢有足夠對社會嘅認知，知道 sex 完之後有個靚仔而佢需要 take responsibility 咧？絕對唔係噶，咁但係 better than nothing 嘛。18歲同21歲又爭幾遠呢？爭3年咯。我知，一減18咪3咯，係咯。我講知你阿敏，屌你哋兩條真係唔諗嘢。18歲同埋21歲嗰個心智成熟程度爭幾遠啊？ 3年。
做呢個節目好攰啊。OK， 我唔答你3年 ，potentially 可能係中學畢業同大學畢業嘅分別。心智成熟程度啊，一睇就知可能唔係好大分別啦。我哋30幾歲都係咁，唔係好 subjective 㗎。咁你每個人吸收嘅經驗啊、成長嘅環境，你用歲數去定義，其實係定義唔到㗎。嗯，登登個樣好唔爽啊！你睇佢係啊，而不都係嗰句啦真啲啦，做呢個節目真係好辛苦啊，有陣時。認真啲，認真啲。屌你唔好笑，算啦，問你哋兩個都係攞唔到啲答案翻嚟。我帶另外一個 point 俾你哋咯。好，有一啲 pro 唱打野戰嘅人啦，佢哋嘅角度咧，點解要支持打野戰咧？咁佢哋就講翻啊，人類本身就係一個即係原始嘅人類嚟講，咁大家都未有屋住啦，係咪？佢哋嘅性行為咧，咁基本上都一定係喺野外度發生噶啦。咁而家純粹就係即係重現翻呢個即係以前嘅人嘅一種習慣啫。咁其實又有乜嘢問題呢？因為其實以前即係人類都係生物嚟嘅啫，咁佢有嗰個 need 啫嘛，即係學你哋話齋啦。佢哋去到邊一度，佢哋喺咩時間去 sex 嘅話，其實都唔係好關呢個體制或者唔關任何人嘅事啊。咁我覺得喺現今社會啦，呢個咁嘅體制入邊，其實你係都真係自由㗎，即係你幾時想要，你咪幾時要咯。但係個大前提就係唔好影響到其他人。兩個人搏嘢又點樣影響到其他人啫？咁假如你喺地鐵搏嘢，咪影響到其他人咯。人哋唔想睇，唔想聽。係啊，即係唔係個個都好似你咁靚仔㗎嘛？等等，你幻想兩個。如果你咁樣講呢，唔想幻想。香港有好多嘅人呢，我都唔係好想見到嘅。咁可唔可以，我就係拜呢一樣嘢，我就唔俾佢出街啊？如果你係政府嘅話，你可以試下，或者咧去選擇自己唔出街。即係你嘅意思就係個政府唔想啲人搏嘢，個政府唔想啲人當街搏嘢當眾搏嘢，然後影響到其他嗰啲唔想見到佢哋搏嘢嘅人。咁所以個問題都依然存在喺度咯，就係個政府想唔想嗰啲嘢俾其他人見到？我覺得你掛鈎落政府又未免太嚴重嘅。嗱，唔係我掛鈎啊，係 JK 係我掛鈎掛鈎啊。有嘅我更正，大家將呢個話題係啦，個社會大家都唔係咁想將呢啲嘢擺到咁裸露咁喺度啊。我覺得說穿了其實就係嗰種所謂嘅裸露啊，你露蟹啊、露乳啊呢啲咁樣嘅嘢係有一種羞恥感喺度啊。即係點解人要着衫呢？當然除咗保暖啦，另一件事就係要將呢啲所謂嘅重要部位、重點部位要去遮蔽啊嘛。咁係有一種咁樣嘅思想喺度嘅時候，咁你去進行嘅嗰個過程，其實even 啦，好似 JK 頭先咁講，你會揾黑布遮住先至進行。雖然係遮住咗，咁但係你本身呢個行為俾人嘅印象同埋最傳統嘅做法，你係赤條條地做噶嘛。咁所以變相你如果當街當巷做呢件事，其實翻轉頭咪就係其實都係裸露同赤裸嘅嗰個問題咯。咁你傳統上赤裸同裸露呢件事係一種羞恥，係要收埋嘅嘢嘅時候，咁咪唔 likely 你喺街上邊喺野外嘅地方進行咯。咁即係又講翻傳統啫，係嘛？其實即係你知道，其實每一個國家撇除於亞洲嘅地區啦，佢哋都有好多 protest，就係即係叫做 free the body 咁樣啦。咁可能有啲地方係 free the nipples 咁樣啦。咁 whatever，但係佢哋會去覺得點解要 protest 都係佢哋想個社會進步啦。咁點解到而家呢一刻我哋都仲要去即係覺得裸露身體啊，或者係叫做sex 呢個行為係必須要喺一個 private page 嗰陣時先去進行咧？因為就係未打破到咯。反而講起呢個着衫裸露呢個問題啊，大家知唔知道人係由幾時開始先要着衫去遮住啲重要部位呢？因為其實你睇翻好舊嗰啲油畫，其實都真係啲人唔係點着衫噶噃。有多種但說法嘅。等你對藝術係最熟悉啦。咁文藝復興甚至乎文藝復興之前嗰啲畫呢，好多都係露晒出嚟噶嘛。咁當年社會可能都真係唔係點着衫嘅啫噃。畫畫嚟講呢，就唔係呈現咗現實出嚟俾你睇嘅，即係佢哋係着衫嘅嗰陣，都係 formula 嚟嘅啫。文藝復興或者係叫做其實喺
即係舊一個年代嘅畫作咧，點解佢哋咁中意畫人體比較裸露啲嘅畫呢？就係因為佢哋覺得人體個線條係優美啊，係合乎當其時嘅一啲，例如啦Golden Principle 啦嘅呢啲咁樣嘅美學嘅 standard 啊，咁所以佢哋咪會咁樣畫咯。咁而喺嗰一幅畫入邊，佢想去呈現人體嘅線條嘅美，佢咪畫埋落去咯，就係咁簡單嘅啫。但係佢就解釋有着衫嘅，suppose 佢哋係有着衫嘅，suppose 佢哋係有着衫嘅，即係當然啦。咁可能嗰陣時有某個人冇着衫，咁我都覺得唔係好出奇嘅。即係其實始終嗰陣時可能個體制或者係個法律上面都冇咁管制住佢哋係咪必須要着衫先可以行出街嘛。係啊，係咯，就喺度諗，到底係由幾時開始，邊個人話要着衫出街嘅咧？點解要遮住咧？如果你話講畫，咁倒不如我哋再推遠啲啊。咁我哋其實喺一啲埃及咁樣嘅畫像入邊咧，你都見到佢哋已經會用一啲布啊，剩下嗰啲嘢遮蓋自己嘅身體噶啦。咁但係你話到底幾時先開始啲人係覺得需要去遮住自己嘅身體呢？我都答你唔到，我只可以擺呢個聖經嘅古仔話到俾你知，就係當夏娃食咗禁果嘅時候，sorry， 當亞當食咗禁果嘅時候，佢就有咗呢個羞恥心啊。但係我唔係好明白嗰一樣嘢，就係點解羞恥心同埋遮蓋自己嘅身體係有直接關係。咁其實會唔會係聖經出現之前啲人係唔點着衫嘅咧？答你唔到啦，大佬。唔緊要，唔使答啊。知咩？都係講下啫。係啊，即係我想問嗰一樣嘢就係我哋呢個年代有 body shame 呢件事啊。咁舊一個年代可能未必有啩，可能有啦。但係 anyways， 咁你遮蓋咗自己身體，即係話其實你對自己嘅身體有不滿啊嘛。咁你先需要遮蓋啫。如果唔係嘅話，其實你赤裸裸咁樣行出街，其實冇乜問題㗎。咁可能到現今，你話而家嘅 standard 嚟講，我哋成日都會 judge 人哋嘅身體。佢比較肥啲啊，佢條椎細啲啊，咁你都會 judge 啦。咁去遮蓋自己嘅身體就好似比較合理。但係如果你話古代嘅話，我就理解唔到啦。咁以你咁講法啦，肥啊、椎細啊就俾人笑啊。咁如果我6嚿腹肌有10寸長，咁其實我應該乜都唔着行出街俾人讚美嘅喎。你有冇試？你有冇試過操？你有冇試過操到好大隻嗰陣時，你特別中意喺個 gym 嗰度唔着衫周圍行？冇。我以前做 gym 嗰個年代咧，我成日都見到有啲大隻佬咧，最中意咧着住嗰啲2條線啱啱2條線嗰啲啊，係啊2條線嗰啲背心，然之後喺個 gym 度周圍行，又唔係做機喎。你對佢哋嘅 intention 有啲誤解啦。我嘅理解咧，佢哋唔係要 show 自己個身體出嚟俾人讚美嘅，而係普遍嚟講咧，佢哋係可能係同性戀者，佢哋想靠身體嘅嗰個線條美咧，吸引其他嘅同性戀者，就吸引咗你去睇啦。咁唔可以吸引異性嘅咩？可以，但係吸引咗你咯。咁點解一定要係同性戀者？咁你通常都係喺個 gym 入邊，大多數即係你要咁樣裸露，其實都係喺個 changing room 入邊噶啦。唔係，但嘅意思係咧，我唔知你係咪諗緊同一款背心啊？就係嗰啲大隻，我同緊勁大個 U 嗰啲啊嘛。係啦，就係哇！你係開到呢度咁樣嘅，係即係不如唔好着嗰啲咧。唔係咁可以唔係同性戀者嘅，可以係吸呢個異性戀者。係啦，去睇嘅。不過就喺個 gym 入面吸引到頓頓去睇咯。係啦。我覺得嗰條友行嚟行去咧，其實你點樣都會望到佢嘅，所以佢係咪吸引我咧？呢一樣嘢啊，總之我覺得你有少少 racist 啊，race 啲咩啊 ？race 我啊！我哋唔好咁啦，絕對冇 racist， 我覺得冇問題嘅，其實真係冇問題。唔好再講啦，嬲啦，好舊噶啦，已經幾集之前啦，騰仔。係咯，我哋頓已經性取向轉咗啦。哦，係咩？係啊，唔係基啦，而家係拜啊。好難兜翻我個 topic 嘅。啱啱講緊線條啊嘛，羞恥感問題。開翻 note 睇下先。羞恥感啊，係啊，我知啊，我講緊話唔知點樣兜翻入去啊，唔係唔知下邊講乜啊。咁頭先就講緊話喺一啲文化進化嘅角度上面嚟講啦，咁啲人就會 pro 唱其實打野戰或者係叫做裸露身體啦，某程度上叫做返璞歸真啊，係一種進步嚟嘅。
你同意好定係唔同意都好啦，咁佢哋嘅嗰個 protest 嗰個 slogan 都係咁樣啦。咁而我自己某程度上有機會認同呢一樣嘢，但係又當我再諗深一層，我唔知你哋有冇睇過有一部嘅小説啦，就係叫做《美麗新世界》啊。咁我自己都未睇晒嘅。咁但係佢入邊咧有一個情節就係講話美麗新世界嘅世界咧，佢就係講話喺26世紀嘅未來社會入邊啊，呢個性行為啊係完全地被解放啊，即係你隨時都可以 sex， 任何時間、任何地點，whatever，冇人去阻止你嘅。咁我就喺度諗啦，咁其實如果當個社會係咁樣嘅時候，咁你仲會唔會有人去打野戰呢？頭先咁講啦，咁打野戰可能係為咗一啲刺激啦，為咗嗰個快感啊，即係個 rewarding 嗰個多巴胺呢一件事，所以有啲人會揀去打野戰啊嘛。咁如果當嗰個刺激冇咗啦，因為呢個已經係常態啊嘛。即係你冇咗刺激嘅話，就即係等於你冇咗個快感啦，冇咗嗰個多巴胺嘅 secretion 啦。咁啊咁嘅情況底下嘅話，仲有冇人會揀去打野戰？我覺得有啊，甚至乎係更多人咁做添。冇錯。啊，我答點解？唔好意思，就係即係當你呢件事已經係咁 common 嗰陣咧，咁其實咧就係你諗都唔會諗點解要去質疑呢件事，或者點解要咁做，點解唔敢做啊？佢就好似你揸住支水出街咁。你幾時口乾咪幾時飲一啖咯，甚至乎係你都唔需要去卜完為止啊！你可以喺呢度行兩步，插兩下先，然之後行過下兩步，又插兩下先，即係會係一件咁正常嘅事，我覺得。係啊，即係好似頭先我哋講啊嘛，點解你唔喺飯台食飯，要喺梳化食飯？同一個道理，可能係喂咁飯台擺晒嘢喺度啊嘛，唔方便俾我攤開嚟食嘛，咁我咪喺坐喺梳化拎住嚟食咯。同一個道理就係。你去到嗰個咁樣嘅時代嘅時候，再冇人會覺得一個問題，你追求唔到嗰種刺激感啊嘛，咁咪又係用翻返璞歸真呢4個字，就係我就係追求翻 sex 嘅嗰種 pleasurement， 真係講緊出出入入嘅嗰種 pleasurement。咁而你可以 free 到係我可以當街隨時隨地任何一個時間點都可以做嘅時候，咁咪更加會去做呢件事咯。我反而同你哋有少少唔同嘅，因為我會覺得。即係人咧，好撚醜陋嘅，即係佢哋好貪心啊！當你呢啲所謂嘅 basic needs fulfill 咗嘅時候，你就 ask for more 啦。即係等於你，如果我要你每一日每一餐都係食法國大餐嘅，咁你會唔會滿足於法國大餐？你一定係 ask for 其他嘅嘢啦。即係當你食咗1個月法國大餐嘅時候，你就會 ask for 其他嘢啦。當你每一日嘅 sex 你都係可以隨時隨地去做嘅時候，我相信巴黎鐵塔反轉再反轉就會出現嘅啦。即係嗰啲唔同嘅花式啊，啲人再揾一啲再 extreme 啲嘅環境去做啊，咁就會出現。仲有玩具咯，更加新奇有趣嘅玩具咯。你可唔可以 picture 得到係啲咩？picture 唔到，冇點嘅玩具。sorry，你等搶嚟講，係咯？媽咪啊，一齊諗下，有啲咩新奇有趣嘅玩具咧？阿騰，你覺得？我唔知啊。即係我想講嘅係更加多人會去追求更加另一啲 dimension 嘅 pleasurement 咯，例如玩具咯。但係咩玩具我唔知。係咁，所以我會覺得打野戰咧，如果喺未來新世界入邊咧，咁都肯定會發生噶啦。咁但係就我唔覺得個頻率會多咗咯。我會覺得啲人係會揾多啲其他唔同嘅地方 instead of 去即係周街搏嘢咁樣。咁但係周街搏嘢嘅人都應該係總會比而家多嘅。係啊，即係就算你試一次半次啊，又或者你真係嗰一刻想要咁，你搏一搏咁，都會比而家呢一刻多啦。即係我會咁講咯，應該話未必係喺個彌敦道度，你每5小步、每10小步都會見到至少有一 pair 喺度做緊呢件事。但係至少整體喺野外露出嘅人數上面一定會大咗咯。即係譬如話喺 Hollywood 嗰個好出名嗰個山上面嗰個牌嗰度，喺嗰度做有可能會有，可能跟住喺whatever Times Square 香港嗰個大電視下邊，咁你又會見到有，可能喺飛鵝山山頂嗰個天文台嗰個波嗰度又會見到有，咁即係會多咗人去做呢件事啦，未必話 common 到你喺彌敦道5小步嗰種嘅，我又覺得係唔係咧？因為我又會諗咧，就係即係當你嗰個即係唔夠餓啊，我簡單啲嚟講啦，就係你個 urge 唔係咁 urgent 嘅時候，咁其實會唔會係啲人反而係搏少咗嘢咧？唔會嘅，就好似 J.K. 頭先講，其實 sexual needs 有某程度上其實好似係你食飯飲水啫嘛。
你唔會話你食咗每一日都一日3餐嘅時候，話你去到可能第40-50歲，每日淨係食一餐，因為食到好厭。一個係你嘅 need 嚟嘅，你唔會對食嘢厭啊嘛。你食嘢嘅種類都可以食唔同餐，食粥、食粉、食麵、食飯、食壽司、食 whatever pizza 其他嘅嘢。同樣嘅，你喺個 sexual needs， 等我做下牆頭草先有。雖然呢個話會多咗嘅係我講啦，但係我喺度突然之間諗下，會唔會係而家啲人會搏嘢啦？除咗係佢個 basic needs 之外，仲有另外一堆人啊，就會將呢個當係一個 hobby 咁嚟做咧。咁然之後到你可以通街都咁做嗰陣，咁攞嚟做 hobby 嘅人就冇咗，就剩翻 basic needs 啦。咁樣就反而又真係會少咗喎。係，但我就係咁係咪咁嘅意樣嘅諗法思咧？我就係咁樣嘅諗法。反而未必。因為你諗下，譬如話喺今天嚟講，你要去呢啲地方去做嘅時候，普遍嚟講都係唔被認可、唔被認受嘅一個環境啊嘛。咁變相你可以 achieve 到嘅地方其實少咗，反而你開放咗呢件事嘅時候，我反而覺得係會多咗人去。即係你話你開放咗呢個美麗新世界嘅情況之後，再 run 50年、60年、第100年，會唔會真係少咗？可能真係會嘅。但係至少你喺開放嘅嗰刻嘅短時間入邊，我會覺得一定係人會多過。我咁嘅開放嗰一刻咁一定係啦，即係你 The Purge 咁樣啫嘛。你有一下係過定殺戮日嘅，咁你嗰一日就梗係多人俾人殺㗎啦。咁你殺得耐咗咯，咁啲人麻木咗咯，咁咪就係即係會少咗人被殺咯，就咁解。但係個問題就係全世界咁大，係咪真係個地方嘅種類或者個環境嘅變化上真係少到好容易就已經滿足晒呢一班人 ？Potentially 其實係咪有一啲更加我哋意想唔到嘅地方，佢哋反而會發掘到出嚟？我反而覺得你話咩地方啊、剩啊嗰啲咧，就你頭先咁樣講咧，我可以即係我諗到個 variation 就係人嘅 variation 咯。嗰啲人就會即係你今日啦，你今日就可能揀一個自己覺得最適合嘅先就去搏嘢啦。咁你對嗰一刻嘅話，咁嗰個人嗰個 tendency 就係我今日要一個40 kg 嘅，聽日要一個45 kg 嘅，後日要一個50 kg 嘅，咁樣去攞翻嗰個新鮮感、嗰個 enjoyment 翻嚟。即係 instead， 即係啲人會開始中意啲肥婆啊？我懷疑係啊，或者唔係叫中意啊，係會搏啲肥婆。仲要越搏越肥。啱啊。都係要嗰個新鮮感咯。我唔贊成。不過呢個係呢個，我覺得唔排除有，咁都係一部分人咯。咁倒翻轉，即係我又係講翻頭先嗰樣嘢，就係地方嘅 variation 問題，都可能只係呢個新世界入邊嘅其中一部分人。你嗰種去揾越嚟越身形上變化嘅，亦都只係一群人。咁地方上嘅變化，我相信比起人嘅體型啊、人嘅種類上嘅變化，即係都不相伯仲。可能啦，玩具上嘅變化。即係打個比喻，我話喺啲人可能中意喺美國自由神像上邊先至去嘅，我仲要喺正嗰粒火嗰度嘅。咁但係你無情情你唔會爬到上去噶嘛？可能佢係做啲維修啊，諸如此類，搭晒棚、搭晒嘢，你先上到去噶嘛。咁呢啲咁樣嘅 extreme 環境咪就係你雖然係開放咗俾我周街可以啊，但我某一啲想 reach 到嘅地方唔係真係成日都可以嘅。到你真係有 certain 嘅 maintenance 或者 certain 嘅一啲 criteria 滿足到嘅時候，我先去 reach out 到嗰啲咁嘅地方。其實某程度上都仲係一種新鮮感嚟嘅。咁的而且確係嘅，即係總言之，其實你去唔同嘅地方，你喺任何唔同嘅處境、任何唔同嘅時間去做任何嘅嘢啊，應該咁講，咁你都會獲得一啲新鮮感㗎啦。其實簡單啲嚟講，所以反而我覺得會係個 mixture of 人再加地方嘅呢一群人會比較多咯。OK，咁我哋翻去撇除咗呢個美麗新世界嘅世界啦，我哋翻去現實嘅一個社會啊，我想問下啦，咁我哋三個都未必係會選擇打野戰嘅人啦，唔係未必係唔會，你同我都唔會嘅，我唔知 JK 係，JK 講咗未必啦。喂，唔係你唔可以講得咁 concrete 噶嘛件事，我係未必咯，我唔係一定唔會咯。咁我又想問下啦，你覺得會選擇打野戰嘅人同埋唔會選擇打野戰嘅人，佢哋有冇啲嘢係本質上面有啲分別嘅咧？有，就係我呢啲話未必嘅咧，就會對自己誠實；你呢啲話一定唔會嘅咧，就係唔肯承認自己嘅獸性。達唔達到你？呢個係咪你想要嘅答案？我有另一個睇法，嗰個分別咧就係唔去 constrain 自己獸性嘅人，同我哋已經係 civilized 咗有文明嘅人，我哋會去 constrain 一啲應該要 constrain 嘅人。我唔贊成。如果根據阿騰嘅答法咧，我會選擇企喺 JK 嗰一邊多啲。咁你梗係啦，我就係對呢個體制非常之睇唔慣。
咁啊，根據一啲研究嘅顯示啦，咁其實就係講緊話有一啲願意冒險嘅人啊，或者係佢哋即係中意去 criticize 一個社會一啲規範嘅人咧，就會傾向於去打野戰多啲啊。AKA 包 out 嘅。咁你唔應該係唔會喎，你應該係未必或者一定會添喎。佢啱啱咪轉咗咯，已經。其實我由頭到尾咧，我只係出自於我真係覺得唔係好舒服嘅態度去講唔會咯。咁其實我都係㗎，即係我未必會就係我有更好嘅地方，我個 list 我個 list 可能真係會有喺野戰野外呢咁嘅地方，但係佢好低咯。我講我唔會嘅話係純粹扮嘢。我覺得呢件事係 private 要喺 private 嘅情況進行咯。咁但係我唔介意人哋覺得唔 private，然後你喺我前面又冇咯。咁如果你買咗一個 private 嘅島咧，然後你喺上面野戰，咁你咪 private 嘅地方咯。咁你 private 嘅地方就唔係野戰啦。唔係咁，我想問下阿騰，你喺彌敦道嗰度塞緊車，然之後你見到前邊有人喺度搏緊嘢。咁你會唔會撥走佢咧？咩叫撥走佢啊？即係響安或者閃佢燈，跟住我唔會。點解要騷擾人進行呢啲嘢？我覺得即係佢哋中意喺一個比較 public 啲嘅地方去做呢件事，係佢嘅 choice，我都冇乜問題啊。即係我唔會咁揀啫。咁你會唔會企喺度睇啊？我又唔會，因為我喺我角度我就話，因為呢件事我覺得係相對 private 嘅。咁佢只不過選擇咗係喺個 public 嘅地方做。咁我本身覺得呢件事係 private 噶嘛，咁我唔應該去侵佔人哋嘅 privacy 咯。即係你 show 俾我睇唔代表我要睇噶嘛。唔係，我明。即係我想問嗰個問題就係，咁其實喺你心目中個 privacy 到底點樣定？點解你覺得 sex 呢件事係 private 先 ？Between 兩個人咯，唔應該有第三個人嘅存在。即係三邊唔得嘅。無論係第三個人嘅即係 join in terms of physically， 或者淨係用隻眼去 join 都唔得咯。咁你有睇好似好多嘢都 private 喎，即係我同你傾下偈嘅話，咁都 private 啊。講緊 sex 關傾偈咩事啊？唔好驚。唔係，咁你頭先嗰個理由就係講緊話兩個人做嘅嘢嘛。然後咧，咁呢件事就已經叫 private 啦嘛，係嘛？唔係兩個人做嘅嘢就叫 private， 而係 sex 呢件事喺我角度嚟講係between 兩個人嘅嘢，而唔係兩個人做嘅嘢等於 private 喎。即係阿騰嘅意思咧，就係 having sex 係淨係可以兩個人之間嘅事嚟嘅啫。第三個人就算係入嚟一齊做啦，又或者睇啦，又或者拍片啦，都係唔得嘅，係咪啊？係啊。咁你唔應該支持睇鹹片呢件事啊？然後咧，佢哋咪兩個人喺度，甚至乎3個、4個、5個，然之後你咪就係睇嗰第唔知幾多個 million 嘅人。咁我唔係 actual 去做嗰個嘛，同埋佢呢件事係 commercialize 噶嘛。我同我嘅 partner 去做呢件事唔係 commercial 噶嘛，大佬啊！又好似係喎。打野戰上面嚟講咧，我覺得都討論到差唔多噶啦，即係可能喺一啲比較客觀嘅心理學層面上面嚟講，點解啲人會打野戰啊？即係嗰個刺激感啊，嗰個 dopamine 嘅 secretion 會多啲啊，呢啲嘢其實我都覺得係好 make sense 嘅。咁至於喺文化上面嚟講，我覺得去到而家呢個咁樣嘅時代啦，打野戰真係 suppose 就算喺亞洲呢啲咁傳統嘅地方咧，都應該開始要被接受噶啦，而唔係攞出嚟去擺出嚟俾人笑啊 whatever 咁樣。真係好簡單，就係 needs 啫嘛。咁人有個 needs，佢咪去做咯。其實你都冇乜權利，或者係我覺得佢都冇乜需要負呢個法律嘅責任嘅一啲點喺度噶啦。咁樣補多句啊，就係咁影響到人就固之然唔好啦。即係你突然之間想要，咁你喺架車嗰度，咁你最好泊埋一邊咯，唔好喺路中心咁阻住後面啲車，陣間褪喺後邊，唔知望唔望好係咪？咁冇車咁點算啊？冇車，我覺得冇車你可以自己做嘅。我以為你話附近冇車啊，自己冇車，自己冇車咁啊執生啦，去個少人啲嘅公廁咯，就唔好帶張 inflatable bed 出街咯，再唔係帶個 tent 咯，紮個營咁啊係啦，即係禮拜日嗰啲賓賓聚集嗰啲，係啦，咁最重要唔好影響到人咯。啱啊，總之喺我角度自由。你唔好過分侵犯到人哋嘅界線，你做乜都得。好啊，總之就做乜都得啦。其實，哇，佢個 take away 得一半，點解？嗱，唔出得街係呢句，唔係做乜都得，係對得住自己，做乜都得。啊，唔係，唔好影響到。嗰陣時覺得咧，即係唔好影響到人呢一件事，都有少少，即係你其實好 subjective 啊，因為咩叫影響到人啫？唔係，其實早排都有一個 debate 出現過㗎。
你有冇發現最近可能搭巴士啊，或者搭地鐵咧，多着會睇抖音片啊，或者其他平台嘅片咧，好中意教到好啦大聲，又唔戴耳機嘅。咁好多人會出現一個 debate 就話：喂，我有我睇嘢嘅自由啊！但另一啲人就覺得：喂，我都有我搭車上 leisure 嘅時候，我唔使硬生生聽你啲嘢，唔係我話我掩埋耳仔聽唔到，呢啲聲音嘅嘢你係硬生生 plug 咗入嚟俾我聽到。咁呢個有少少雞先蛋先就係：喂，咁到底我播呢一樣嘢侵犯咗你想聽嘢嘅自由啊，定係因為我唔想聽呢啲嘢而侵犯咗你可以睇唔同嘢嘅呢個自由呢？其實係有一個尺度咯，我會覺得應該話係需要有一個尺度，唔係有一個尺度。我覺得呢度係完全冇討論嘅餘地嘅，因為其實呢個世界係有耳機呢一樣嘢存在。你自己 plug 隻耳機入你嘅耳嘅話，其實你聽啲乜嘢，邊個理你啫？好老實講啊。咁但係嗰個問題就係聲音嘅傳播，就係我冇辦法可以冚埋自己耳仔，我真係乜嘢都聽唔到啊嘛。咁所以咪就係得一個結論，根本冇討論嘅價值，就係得一個結論，就係嗰啲喺車上邊或者係任何多人嘅地方去播條片出嚟嗰啲人，全部都係不道德咯。咁所以咪都倒翻轉就係話，即係如果根據你啱啱嘅呢個説法，就係話，如果你要喺野外嘅地方做呢件事，你唔好俾人見到，好似 JK 咁揾塊黑布冚住重要部位，你唔好發出任何聲音，無論係一啲歡愉聲、尖叫聲或者啪啪啪啪聲嘅話，咁其實就冇問題。哦，OK，即係話只要唔出聲就 OK 啦，又冇俾人見到，咁咪冇問題咯。我希望觀眾唔好錯誤咁 interpret 我哋講嘅嘢啊！殺人放火係錯㗎，唔係冇人見到啫。唔係好認同，但係 anyway， 哇！嗱，我從來都唔覺得殺人放火係錯嘅，但係呢個係下一個 topic 啦。好嗱，但係我唔贊成大家咁做啊嚇。我都唔鼓吹啊。點睇啦？總之都係嗰句，唔影響人哋嘅前提之下，係有自由嘅。好啦，今集就咁啦，係咁，拜拜，拜拜。